探多嚟啦，探多。好開心啊！咁嚟到呢個係高中團契咪喺度，但係咧好似唔似教會喎。原來我哋去呢個排頭村唔係去道風山咧，去即係靈修係咪應該？哦，唔緊要啦。但係咧，佢哋都聽咗呢個聖誕課間 Joy to Home 呢個活動嘅一啲資料喎。咁我哋都好開心，好緊張要去探啲人啊！咁不如我哋睇下先，睇下導師 Johnny 導師嘅分享先啦。咁我諗可能屋企人啦，因為其實即係都未信主嘅佢哋，咁同埋都好想俾佢認識下，即係而家喺高中小組入邊服侍一個群體，咁都我諗屋企人都 welcome 嘅，但係我諗有時要就個時間咯，係好。梗係要探佢屋企啦，支持佢啊嘛！支持佢，我哋支持佢，所以咧就探佢屋企人係啦，陪一齊係啦。好 yes。兩個。講啊！我哋決定探我哋同學劉亨屋企啦。佢可能因為太忙冇時間翻嚟教會，咁佢可能需要多啲人關心啦，所以我哋要多啲關心佢。所以聖誕節將啲愛傳俾佢。咁就唔好一味喺屋企打機唱 K 啊！好嘅。咁我會選擇係將呢個福音帶俾啲同學啦，因為身邊有好多同學咧都仲未係信主嘅，即係有啲係有啲就唔清楚自己嘅立場啊，咁樣希望可以藉住呢次機會可以令我哋更加知道多啲基督教嘅信仰嘅事情，令我哋信咯。咁咧我就選擇去我嫲嫲屋企啦。咁其實佢都信咗住一段時間㗎啦，不過咧佢就唔識字啦，就冇得睇聖經，咁樣所以就好希望去佢屋企就講多啲關於聖經嘅嘢俾佢知。其實我都唔知去邊個度，邊個未信去邊個度咯。跟大隊係咪啊？係。咁我咧屋企咧得翻我爸爸未信啦，咁咧我好希望咧佢都可以跟埋我哋一齊信主啦，所以我希望咧喺聖誕咧傳福音俾佢咯。咁希望可以喺翻高中小組裏面去一啲未信即係接觸過嘅一啲年青人啦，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喺呢個聖誕節將呢個福音咧再去傳俾佢哋，就係咁啦。係咪大家會實行㗎？係啊！大聲啲先得㗎！唔該晒。我哋一齊裝備嘅。好，唔該晒。